收睇 LCCF TV。我哋 Scania 嗰部高空工作車呢，係負責我哋風機嘅維修同埋水底基礎，喺港口邊做一啲除咗檢查焊道嗰啲工作。因為我覺得佢嘅馬力好大，而且維修成本好低，同埋佢行嘅公里數好襟用，幾百萬公里都得。我哋覺得而家新嘅法規，新車又加埋尿素嘅話呢，問題真係非常之少，而且馬力都幾大，操控性亦都好靈活。大概40幾年前，我哋第一部拖頭同貨車就係 Scania。所以今次咗我哋部90米嘅高空工作車呢，我哋就指定要 Scania 底盤，跟住我哋又訂咗一部100，應該係全台灣最高嘅104米高空工作車。下年年尾都會到台灣，我都係指定要 Scania 底盤5軸嘅。佢哋會要求我哋做碳排放減碳嘅工作嗰啲項目啦，所以佢哋先會同我哋合作。所以話我哋贏咗規劃，佢哋下年可能會慢慢踏入電動貨車拖頭嗰個市場。多謝晒大家收睇 LCCF TV，大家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拜拜。